Hello， 大家好，我係阿點啊。而家我哋睇緊呢一組咧，就係香港個輕個獅子櫃嚟嘅。咁呢個就係個獅樓嚟，佢樓底係有9尺高嘅嚇。咁呢組櫃我哋採用咗係用白色同埋呢個天藍色嗰個防火板嚟做搭配嘅。咁好多香港個設計師咧就話驚做啲防火板咧，佢會見到佢有黑氣。咁大家睇翻啦，我哋呢手櫃咧全部都係用咗防火板，我哋係見唔到個黑氣嘅嚇。咁例牌咧，我哋會見翻嗰個細節位個處理啦。第一個呢個圓角，我哋係成件個防火板一件個咁樣屈過嚟，咁唔理係我哋睇落去或者係咁摸落去，呢個都係好順嘅，好絲滑嘅，咁打開呢隻門，呢啲門架我哋點解會用翻175度？係因為呢個櫃比較深，所以我哋會用呢個175度門架，咁等個門打開大啲個角度，咁令到攞嘢咧就比較啲方便嘅。咁跟住咧就係呢個斜叉位個處理啦。嗱，大家見到呢幾條線個斜叉位個處理，我哋都係一條線過嘅，就唔可以喺個兩頭咧會見到個駁口線嘅嚇，都係採用咗係一條。我哋喺啲細節上面個處理。咁呢個就係鋁框門啦，我哋都係用咗個白色啦，同呢個門板一樣咁樣白色啦。咁跟住就係睇翻呢個入邊個處理，呢個細節位點解呢個櫃身咧，我哋會用咗個高低少少個位置嚟處理咧，係因為呢個鋁框門嘅厚度同埋呢個木門嘅厚度咧，我哋係唔一樣嘅，所以我哋係做櫃身咧做咗個少少個細節處理，咁令到佢哋閂完門之後咧，咁成個就係平，咁啲做嘢睇落去咧就係好企理、好靚嘅。喺香港做家私嘅裝修老細同埋啲設計師對質量有要求嘅，可以 PM 我哋。